我心中啦最荒謬嘅一題，最詭異嘅一題。我知道好多時候咧，你做卷、做 mock、做 past paper 都見到啲好搞笑嘅嘢。有時候係出題出得差，即係有時候甚至係有爭議啦。2025年好出名啦，就係嗰個 log graph 嘛，個 exponential graph。咁然後大家就喺度拗有冇出錯啦。但係嗰題我覺得係不及呢題，呢題係有個顛覆性嘅效果喺我心中。即係你驟眼望落去咧就好正路嘅，即係一題普普通通嘅 mensuration。但係唔知你有冇留意到啦？呢四個 option 佢哋相差非常之大，佢哋相差大嗰個點咧係我哋而家即刻計下，即係咧最大嗰一項咧係比起最細嗰一項咧大咗80%嘅，即係差唔多一倍噶啦。咁呢個橫跨嘅跨度之大咧係大到一個唔合理嘅地步啦。咁呢個時候咧就迎刃而生咗一個好詭異嘅解法啦，即係一個好荒謬嘅一個做法，就係你小學咧咪學過可以畫啲線嘅，咁然後你去數嘅，你係可以用呢個方法咧去撞呢一題。首先即係講下先啦，我又係專登研究過呢個圖咧係咪 to scale 嘅，即係佢個 scale 啱唔啱啦。正常嚟講，DSE 係嗰啲圖咧全部係歪少少嘅，咁呢題咧係差唔多完美咁滯啦。佢正常嚟講咧呢個底邊 PX 係8，然後 PQ 係10，總之係有個8:10或者4:5嘅效果啦。咁正路係80%㗎，即係個 ratio。咁佢呢張圖咧係85%，個偏差非常之細，係大概係個 error rate 大概係6% 左右。咁所以係好變態呢樣嘢。咁簡單啲嚟講咧，如果你呢題眼睛夠好嘅話咧，你可以圈到正確答案嘅。即係大家感覺一下，感受一下，你 PXY 咧係呢個人，佢話係32。OK，咁然後咧個四邊形係 QRYX 呢度佢係58。咁你感覺上咧，佢唔係 B 就係 C 㗎啦。基本上嚟講，佢唔係 B 就係 C 㗎啦。咁呢個時候你再去用數格制咧，或者你真係個眼睛好好啦，睇得出啦，咁你就會撞到係 B 啦，係非常之過分。咁就算你冇呢個能力啦，你最起碼可以排除咗 D 先，同埋你可以排除咗 A 先，因為咩咧？即係可能呢題係 long quote，咁要你寫 reason，你就話 because my eyes tell me this 咯，你就話我望到咯，係啊。咁所以呢題咧，你起碼有50% 啱，理論上嚟講，即係就算你眼睛冇咁好啦，你起碼可以查走 D 先咯，佢唔會係 D 咯，你望得出㗎咯。咁佢一係 A、B、C，最起碼，咁所以起碼都有1/3。但係佢唔應該係咁啊嘛。佢出題嗰4個 option，佢理論上嚟講，佢係希望都有人揀啊嘛。但係呢題就係好離譜咯。